球，維克托嘅風眼已經喺8點鐘到咗本港，而家減弱為強烈熱帶風暴。天文台表示，由於維克托減弱，無需改掛10號風球。維克托已經正面吹襲深圳。深圳當局通知港府，深圳水庫喺夜晚9點鐘左右排洪，新界部分地區可能會出現水浸。多個政府部門，包括渠務署、警方、水務署、消防處同埋社會福利署，會採取相應嘅措施。而北區民政事務處而家正作出安排，通知居民。醫院管理局表示，有32個市民喺打風期間受傷，包括15男17女，當中有11個人要入院留醫。受到風暴影響，除咗地鐵之外，本港所有交通已經係癱瘓。本港多處道路有封路措施，港島黃竹坑道有棚架倒冧危險，往東行2條行車線，即係香港仔近葛量洪醫院一段要封路。另外，由於有樹木冧咗落嚟，跑馬地谷柏道來回方向封閉，而香港仔壽臣山道就改為單線雙程行車。而喺九龍，由於有外牆脫落，啟興道往九龍方向同埋觀塘道慢線往西行近牛頭角地鐵站一段要封閉。另外，青山公路往九龍方向近汀九一段，因為較早時嘅山泥傾瀉，而家要封路，啲車要轉經屯門公路深井交匯處出九龍。重複一次，天文台仍然懸掛緊9號風球，有進一步嘅風暴消息，我哋會隨時再為大家報導。中心已經喺8點鐘左右喺港島同大嶼山之間掠過，橫過青馬大橋，稍後會喺荃灣附近登陸。而家減弱為強烈熱帶風暴。天文台表示，由於維克托減弱，無需改掛10號風球。而民政事務總署已經喺各區開放一共39個臨時庇護站，一共有267人入住。維克托而家吹向深圳，深圳當局已經通知咗港府，深圳水庫今晚可能會排洪，部分地區會出現水浸。多個政府部門，包括水務署、警務處、渠務署同埋社會福利署，會採取相應嘅措施。北區民政事務處已經係通知咗居民。受到颱風吹襲，本港海陸空交通都受到影響。中巴所有通宵巴士線 N8、N121、N122、N680今晚都會停駛。台灣南部亦都受到維克托外圍環流影響，由尋晚開始，台灣南部同埋東南部落大雨，台東市雨量達到117厘米，台東對外航空交通中斷，好多旅客被逼滯留喺機場。由於台灣南部海面風浪大，大部分漁民都入避風塘暫避，但仍然有漁民冒風浪出外打魚，估計未來2、3日仍然會影響台灣南部。重複一次，本港仍然懸掛緊9號風球。有最新嘅風暴消息，我哋會隨時再為大家報導。去到社區中心度暫住，而民政事務總署已經喺各區開放39個臨時庇護站，俾有需要嘅人士暫住。而家總共有267人入住，其中喺油麻地嘅梁顯利社區中心有超過60個市民入住。東頭村一座樓宇下晝停電，而家仲未恢復供電。停電嘅樓宇係東頭村22座，樓宇喺下晝5點幾開始停電，居民要點洋燭照明。佢哋話當局仲未進行搶修。重複一次，天文台仍然懸掛9號風球。有最新嘅風暴消息，我哋會隨時再為大家報導。而家集結喺廣東內陸，並且進一步減弱，吹向寶安縣。天文台話，本港未來幾個鐘頭仍然會受到維克托嘅烈風影響，平均風力更加增加至每個鐘頭87公里。晚間天氣持續惡劣。天文台大約喺15分鐘之前，亦都發出山泥傾瀉警告。醫院管理局表示，有32個市民喺打風期間受傷，包括15男17女，當中有11個人要入院。另外，澳門已經喺9點鐘改掛8號西北信號。深圳水庫喺夜晚9點鐘左右排洪，警方表示佢哋已經將新界北部部分嘅居民，包括打鼓嶺同埋沙頭角嘅居民，去到社區中心度暫住。至於本港目前嘅情況，就交由喺旺角嘅吳曉東同大家講下。
嗱，喺而家嚟講，喺過去幾個鐘頭咧，喺市區呢度嘅風力好明顯咧，感覺到咧係增強咗好多㗎。咁而家喺鬧市呢度啦，而家彌敦道附近咧，咁可以睇到咧所有嘅活動咧、商業活動啊，同埋其他活動咧，差唔多已經係停止晒㗎啦。咁街上面咧已經係逐漸咁見到咧係少咗好多嘅車喺度行咧，人亦都係少咗好多㗎。咁而家只係剩翻咧有較早前咧，因為咧要飲喜酒咧，咁啊喺酒樓裏邊咧飲完喜酒之後，仍然出嚟之後就揾唔到車啊，或者係冇其他交通工具咧，係仍然滯留喺酒樓裏邊咧，係等啲風勢冇咁強先至離開。咁啊而呢個颱風咧喺經過市區嘅時候咧，顯示到佢嘅威力啊。咁啊好多嘅燈架啊，好多嘅棚架咧都係搖搖欲墜嘅。咁我後邊嘅戲院咧，因為有間燈咧，即係話咧係被風吹到搖搖欲墜啦。咁警方咧係啱啱咧就揾人咧係上去咧就係拆咗佢㗎。咁啊而我隔離嘅呢個商場咧，門口一個擋風同埋擋雨嘅一個簷篷咧，正話咧亦係冧咗落嚟，好彩咧係冇砸傷人嘅。咁啊今次造成嘅破壞咧都唔算係好強啊，因為咧今次呢個颱風咧雖然咧係9號風球啊，咁啊上一次咧喺14年前咧，咁啊愛倫亦都係9號風球啦，後嚟10號風球啦，咁啊當時造成嘅破壞咧係更加大㗎。咁事後咧8個鐘頭嘅10號風球之後咧，係令到咧係經濟損失咧係超過咧係3億港元嘅。咁啊天文台話咧今次雖然呢個風球咧同愛倫咧亦都係掛上係9號風球啦，咁但係因為個中心風力係冇愛倫咁強咧，咁所以咧係造成嘅破壞咧係冇咁大㗎。咁啊暫時咧呢個市區嘅情況係咁上下，咁啊冇乜必要咧係唔好出街啦。咁暫時嘅報道咧交翻俾新聞台。另外，3個外籍人士夜晚喺赤柱海灘遇溺，要人其他人救起，其中2個係送咗去港島嘅東區醫院。重複一次，天文台仍然懸掛緊9號風球。有最新嘅風暴消息，我哋會隨時再為大家報道。